好，我係小智博。今日我諗住我想俾係呢個機械人，佢有可以 transform 兩個機械人嘅。我依家可唔可俾唔俾你睇啊？好啊！依家我哋要個頭咧，我哋轉翻要呢個頭唔啱嘅，但係呢個同對住呢個就啱嘅。跟住就本身咁嘅，跟住我哋要轉佢個頭，轉兩格就得。我要拆開嗰啲手，係啊，佢依家好似架機嗰啲腳啦。跟住我哋要翻去呢度，睇唔睇到呢度有個凳咧，可以咁樣到呢個 area， 跟住你就睇到有一個冇，有一個有嘅，就要加上佢咯。跟住我哋要咁樣 twist 佢啲腳咧就可以打開合埋嘅，但係我哋依家要打開嘅，所以我哋依家要把劍喺呢個窿，呢四個窿同呢啲兩個凸起嗰啲凳咧，我哋要咁樣趴去嗰度。跟住我哋第二隻，我哋都係好似一樣，但係唔係一樣。我哋都要 stay 係咁樣。跟住我哋呢個掌頭咧，同有呢個尾巴呢個 chest piece 咧，我哋要加埋一齊。跟住我哋要加埋呢度，跟住呢個頭就擺喺度，就可以變咗兩個機械人。咁就完成啦，拜拜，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。